多謝你嚟我嘅頻道，我係 Wonderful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，都係嗰句啦，口味濃淡各有所好。喜歡我嘅影片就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喺呢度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。多倫多春天嘅天氣變幻莫測，有時落雨啦，或者有風啦，有陽光，時暖時凍。終於有晴天啦，我自己心情都靚啲啊，動力都多啲啊。唔知道你哋有冇同感呢？屋企人建議去食泰國菜，呢一間呢1年前左右我哋食過2次㗎啦。食物質素啊、服務啊、價錢啊，我哋都接受到。揾唔到車位，有地下停車場，有限量嘅訪客車位。泊好車之後呢，就喺呢一度呢乘搭電梯上落停車場。我哋6點鐘已經到達啦，都坐咗好多客人，同埋部分枱已經被留座㗎啦。有興趣睇餐牌就停低睇睇啦。落單嘅時候，服務員會問我哋喜歡嘅辣度㗎，我哋就揀咗中辣。上次嚟呢，我哋揀咗微辣啦，即係唔辣㗎。星期1至5呢，有指定嘅餐單24蚊，係多咗個餐前小食。點咗炸魷魚圈17蚊，木瓜沙律16蚊，咖喱炆牛肉26蚊，菠蘿炒飯係有雞肉㗎21蚊，冬陰功蝦炒泰式粉，炸魷魚圈好香啊！加咗2個冬陰功蝦湯啊，係中辣㗎，11蚊一個。每人食少少，少食多滋味啊！有熱氣上升啊，湯夠熱啊，正啊，賣相同埋顏色都正常。冬陰功湯呢係味道有層次㗎，加埋中辣呢係我喜愛嘅湯類之一嚟㗎。冬陰功湯咁惹味呢，因為成分有香茅啦、南薑啦、洋葱啦、青檸啦、香葉啦、蘑菇啦、番茄啦、辣椒等等㗎。我哋係加咗蝦㗎，外面呢就脆脆嘅，魷魚圈呢有鹹香嘅味道啦，彈牙啦，有咬口啦，同埋冇腥味㗎。紅色嘅醬呢係甜甜酸酸嘅，奶白色嗰種呢唔係我中意嗰種咯。今餐呢點咗木瓜沙律啊，味道清新又可以醒胃喎。我哋呢要求中辣啊，木瓜口感好爽脆啊，甜酸辣嘅味道呢有合適嘅比例啊。我就點咗一杯冇酒精嘅飲品啦，12蚊，係咪一個錯誤嘅選擇呢？有青瓜味，味道一般啦，勝在佢唔係好甜嘅飲品咯。炒闊粉好有鑊氣喎，係熱辣辣㗎，聞到係有用豉油炒過㗎。以1個人嘅份量呢係足夠嘅。我哋點嘅食物呢，啱啱夠位擺喺枱上邊。係用新鮮同埋甜嘅菠蘿嚟炒嘅，呢個炒飯呢，好多客人都點嘅喎。炒飯都好乾身啊，粒粒分明啊。其次呢，係飯要煙韌有咬口啊，飯嘅煙韌度呢係炒飯嘅靈魂嚟㗎。口感同埋味道都 OK 㗎。其中一個屋企人呢係唔中意食炒飯都有食喎。呢碟炒飯嘅份量好充足啊，足夠我哋食啊，食極都有啊，拎返屋企再食啦。目測呢以為係好多油啊，其實係醬汁嚟嘅。呢個係跟白飯㗎，都濃味同埋惹味，味道呢係帶啲甜味嘅辣椒醬咯，有少少嘅辣味，但係佢係偏甜嘅。雞肉呢係炸過嘅，帶啲甜味啦，不過肉質呢就唔乾嘅，配飯都正嘅，夠鑊氣啊！雞翼外層呢有啲脆嘅，好惹味啊，每人1嚿，好滋味啊！食晒啦，就知道受歡迎嘅程度啦。好多人都中意呢一款泰式馬沙文咖喱牛肉㗎。我其中一個屋企人呢，每次嚟都點㗎。呢個咖喱炆牛肉呢，上次嚟都有試過㗎，佢係唔辣嘅。味道同埋口感呢，相對呢係濃郁同埋有層次嘅，帶有椰奶嘅香甜微酸啦。辣度呢就唔突出㗎啦，佢係偏甜嘅。適合唔中意食辣咖喱嘅朋友㗎，因為呢個味道帶甜味同埋微酸啦，加埋好濃郁嘅咖喱味啊！牛肉同埋薯仔都入味㗎，要嚟餸飯都係正嘅。牛肉嘅口感呢唔係軟綿嗰種嘅，唔夠軟滑咯。唔同嘅牛肉嘅部位呢係有唔同嘅口感嘅。咖喱嘅本身呢係唔錯嘅，都係個人嘅口味啦。
呢碟牛肉闊條麵都好受我哋歡迎喎，份量就唔係好大啦，適中。呢一個係一個人嘅份量嚟嘅。牛肉呢係有質感㗎，佢唔韌㗎，唔油膩，佢又冇炒燶嘅味道喎。融合咗適量嘅生抽同埋醬油味，唔鹹啊，但係惹味，平平無奇都有驚喜喎。呢個有蝦嘅冬陰功 Pad Thai 呢，份量都好充足㗎，蝦都好大隻啊！無論我哋去邊度食泰國嘢呢，都會叫呢個 Pad Thai 嘅。粉嘅本身呢係有韌度嘅，食材新鮮啦，粉又唔係碎嘅喎，又冇怪味，正正常常。味道酸酸甜甜啦，中辣啦，味道有層次同埋均勻㗎。溫馨提示：如果唔中意有辣味呢，落單嘅時候要話俾服務員聽啊！冬陰功炒粉呢，通常都係辣㗎，我個人呢係接受到呢個程度嘅辣味咯。炒闊條麵食晒，呢個炒炸雞都食晒，一乾二淨。呢個 Pad Thai 就有食剩，咖喱炆牛肉呢就快食晒。菠蘿炒飯份量好多啊，要拎返屋企再食啦。訂位嘅時候，餐廳員工會問你係咪有咩特別嘅日子之類㗎。如果係生日嘅呢，就送上一件美味有洋竹嘅蛋糕啊，好貼心啊！我哋另外點咗一件 Tiramisu， 年輕人嘅飯後甜品啊！試試呢件免費嘅芝士蛋糕嘅水準先。呢款蛋糕都幾受歡迎喎，因為坐喺我哋旁邊兩台客人都有點啊。賣相好吸引喎，唔知道係咪好甜嘅呢？我睇下先。呢個唔係好甜。呢個唔係好甜。芝士蛋糕都好味喎，唔係太甜啦，又唔係話好漏啦，芝士味又唔係話好重啦。我哋都滿意呢度嘅食物，廚師呢係有用心去煮嘅，唔係求求其其嗰種嘅。除咗我點呢一個飲品味道一般之外，其他食物我哋都滿意。呢款咖喱呢係好味嘅，美中不足嘅呢就係我自己唔係咁中意牛嘅肉質啦，肉質呢就唔係咁軟綿咯。今次嚟食嘅蛋糕呢有水準喎，唔係太甜啦，好軟綿，好滑啊，好適合我哋嘅口味啊！開心輕鬆食咗一餐。因為我哋有5個人啊，所以呢，佢嘅小費呢就係18%㗎，總共呢就係256.76啦。開心食飽飽就去停車場攞車啦。餐廳旁邊呢有個門口呢係去地下停車場㗎。多謝你哋嘅收看啊！